喺度啊！你唔係呢個住戶咧，入嚟登記咧係好正常嘅。登咗，登咗。你登咗啦？你仲有睇下有樹係嘛？唔係，佢冇寫晒，由頭到尾唔肯寫。嗱，咁我覺得嗱，我都話同佢裝修。啲人好中意無形人拉人下人，明明我係女，點解人要仔啊？佢自己講佢係仔。同佢哋講啦。過咯過咯，登影，我登影啊！咁咪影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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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唔使咁樣。快啲影先喎，快啲影快啲影。乜咁樣啲人玩嘢啊！冇人同你玩嘢，係有登記噶，差佬都要你登記噶。點解人氹仔啊？邊個呢登記先得噶？我話你識唔識啊？你做咩講我？我冇講過嘢，冇講過任何嘢。啊啱啦啱啦，你做咩拉人氹仔啊？談仔談女又登記，誒繼續啦，我話你識嘅又點啊？繼續。你咪識嘅咁多人啊？你拉人啊？你犯法啊？我連嘢都冇講過，你好閪中意拉人啊！我呢台，你好中意拉人啊！冇人講過嘢。去到邊度都惡㗎啦。人哋我就惡㗎啦。哇！你咁就話你去到咁我啦，我中氣夠啦，嚇，中意夠咪好。中氣夠啦。同啲人講嘢，冇同啲人講邊啊？嘢。阿周潤發話啦，大聲啲咪冇禮貌。我中氣夠。小姐，咁樣咧，嗱，你要辦事處。咁再影啊！我呢個女嘅人。我一個人嘅。唔係個